各位弟兄姊妹主裏平安。讓我哋一齊都首先低頭禱告。親愛主，喺復活節嘅日子，願意呢一個有關復活嘅記載，能夠成為我哋一個嘅提示，讓我哋對你有信心，亦都喺當中去領受生命當中可帶俾我哋嘅歡喜快樂同埋有平安。多謝你，求聖靈開我哋嘅心，明白主嘅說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有一個老人家行路嘅時候咧，撞到一個人，咁佢哋大家都係同路喎，去一個城嗰度一條路，咁啊大家傾偈都傾得好開心。將到嗰個城嘅時候咧，呢個人就向佢表露身份啦。原來佢係死神嚟嘅，佢話俾佢聽：嗱，老人家，我同你傾偈傾得好投契，咁我要話俾你聽一個警告啦。我而家就要進城去，有一個瘟疫將會殺死5000人，你最好都係唔好入城啦，你不如去第二個地方避一避啦。咁呢個老人家真係聽咗勸告，就去咗附近另外一個小鎮嗰度住咗喺嗰度。住咗幾日之後，真係聽到有消息喎，呢個城真係發生咗瘟疫，但係唔係死咗5000人喎，死咗5萬人喎。咁於是咧，佢就覺得好困惑。跟住過多幾日，佢就撞到死神咯。佢就問死神啦：喂，你又話你知道會殺5000人，點解死咗5萬人㗎？咁死神就同佢講：其實我真係殺咗5000人㗎咋，嗰45000人係佢自己嚇死嘅。咁我唔知大家驚唔驚死咯？咁諗驚死都係人之常情嚟嘅。但係今日我哋所睇嘅一個記載咧，唔落唔上得睇嘅一個記載咧，係記載咗一個少年人無端端咧就跌咗落樓死咗。但係我哋睇呢一個嘅事件嘅時候咧，你就唔係覺得好恐怖或者係好得人驚嘅一件事。哦，係咪我調轉咗？我哋都要佢復活，復活。OK， 都係唔得。OK， 又無情情咧，就發生啲咁嘅事啦。好，咁咧就點解呢件事俾你嘅感覺唔係咁可怕或者咁恐怖嘅咧？咁當然個結果就係呢個少年人復活翻啦，冇事咁嚇。咁但係咧就可能俾我哋諗翻我哋細個時候睇卡通片咧，咁啲卡通人物嘣一聲跌死咗，你唔覺得恐怖嘅喎？咁因為你會覺得即係就算佢好似有個光環升咗上天，咁你覺得呢個都係一件好得意嘅事，就唔會覺得係一件好恐怖嘅事。咁咧，我哋發覺路加將頭先呢段嘅記載寫低嘅時候咧，係俾我哋有一個感覺，佢用嘅手法咧係唔係令到我哋覺得好驚怕嘅，並且咧甚至係有少少好笑添。你諗下，即係突然間有人聽下度，嘣一聲跌咗落嚟，跟住死咗，咁就係好卡通化。咁我哋叫佢做無情情，就發生件咁嘅事啦。咁廣東話無情情係幾得意嘅，咁有啲同義詞無端端啊、無啦啦啊、無辜辜啊咁其實都係同樣嘅意思啦。即係突然之間發生一件意想唔到嘅事情，咁係出乎我哋意料之外，但係好似又冇咩好特別嘅原因咁咁就總之發生咗啦咁喺呢件事裏邊，我哋就要問2個問題。第一，路加點解要記載呢件事呢？第二，路加點解要咁樣去記載呢件事呢？第一，路加點解要記載呢件事？咁因為呢件事
俾我哋嘅感覺就係好似無關重要嘅喎。即係雖然講到喂復活咁大件事喎，咁但係如果問大家，你過去有聽過有幾多篇道係講即係猶推古呢件事發生嘅咧？可能真係未聽過喎。呢件事嘅發生對於成個使徒行傳嗰個嘅即係歷史上邊嘅影響啊，或者係即係點解保羅即係經歷啲嘢發生係即係冇任何嘅，你可以話冇任何嘅角色喺度嘅。咁啊，甚至你覺得呢個係一個過場嚟嘅，因為保羅經過特羅亞講完道，因為講得長氣啊，咁咪講到半夜三更，咪梗係有人會瞓瞌眼瞓㗎啦，咪跌死咗啦咁就好似冇乜大件事嘅對佢嚟講。但係路加將佢放喺呢度，梗係有意思㗎啦。咁我哋就會問點解咧？咁如果我哋睇聖經記載有關於一個 particular person， 即係一個人獨特嘅被復活究竟有幾多次咧？咁當然聖經係講到神嘅作為嘅書，入邊有好多神蹟奇事發生嘅。但係講到真係復活嘅話咧，對於一個人嘅復活係有7次嘅記載。舊約有2次，以利亞同埋以利沙分別係叫2個婦人嘅細路，即係都係少年人嚟嘅復活。咁一個係曾經用油瓶嘅油即係嗰啲少少麵粉養活咗以利亞3年嘅差唔多嘅一個嘅寡婦啦，佢仔突然間死咗，咁以利亞就叫佢復活。以利沙同樣係有個呢個係有錢嘅婦人幫佢起咗間屋，俾佢可以喺入邊去唞下咁結果呢個婦人又個仔又死咗，咁以利沙又行神蹟叫佢復活。咁呢個舊約嘅記載有2次係某一個人被復活。喺新約嚟講咧，除咗主耶穌復活呢件咁重大嘅事之外咧，有5次其他人嘅復活，就係主耶穌曾經叫拿因城寡婦嘅兒子復活啦，叫艾魯嘅女兒個管會堂嘅人艾魯嘅會兒復活啦，叫拉撒路復活啦。喺使徒行傳有2次，一次就係彼得，就叫多加一個寡婦啦復活啦。咁跟住就係保羅呢次啦，有猶推古叫猶推古復活。其他6次咧，我哋都熟啲嘅，都聽過下都知嘅。第7個咧，我哋可能都知嘅，不過咧就好似喺呢7件事裏邊咧，係最少人提又最少人講嘅一次嘅復活事件咁所以我哋叫做冇情性復活事件啦，因為又無端端發生，又好似卜一聲，保羅又將佢復活咗喎，咁跟住又冇事啦，咁走得啦，拜拜，咁就走咗咯喎。咁究竟路加點解要記載呢件事咧？頭先我哋所讀嘅聖經咧，咁你發覺好容易就分為2段㗎。第一段係記載咗一啲嘅行程，即係保羅喺以弗所。當然我哋就係遲啲再講《使徒行傳》入邊嘅內容咧，可能都會提㗎啦。就發生暴亂啦，暴亂咗之後咧，保羅就離開以弗所啦。咁跟住咧就佢有個嘅計劃係要去耶路撒冷。咁跟住咧就佢會帶咗好多其他，因為耶路撒冷有饑荒其他一啲嘅外邦人嘅教會係集合咗一啲嘅捐款，派一啲嘅代表同埋保羅一齊去耶路撒冷，係將啲捐款咧係俾耶路撒冷教會，以至去幫助耶路撒冷城裏面嘅饑荒嘅。嗰度就記載保羅有少少行程啦，同埋邊啲人同佢一齊去啦。咁去到第5節咧，咁你會發覺有一個嘅特別嘅詞句出現咧，就你會知就係《使徒行傳》嘅作者喺當時咧就 join in 咗同保羅呢一個代表團一齊去耶路撒冷，因為用我們呢2個字即係我哋一齊，即係作者嗰陣時就同保羅一齊啦。咁當然我哋就知道《使徒行傳》嘅作者就係路加醫生啦。咁佢就同保羅一齊，佢就目睹呢件事，咁佢亦都記錄咗呢件事落嚟。
咁就所以1至6節就係一個嘅行程，7至12節咧就係我哋今日所講嘅呢一個嘅事件嘅內容啦。咁路加記載呢件事係因為保羅要去耶路撒冷，而保羅一路喺行程裏邊咧，佢都話佢得到聖靈嘅啟迪，佢知道呢次嘅旅程唔簡單。保羅以往就已經經歷咗3次嘅傳道旅程啦，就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建立教會啦。但係佢呢次去到要返耶路撒冷，佢話我心裏邊唔知會發生咩事。佢話聖靈指示俾佢咧，佢去到會有一件好大鑊嘅嘢會發生嘅喺佢身上邊。咁確實，當保羅真係去咗耶路撒冷之後咧，結果係又引起咗好多事。咁當中保羅俾人捉咗啦，甚至有人想謀殺佢啦、謀害佢啦，佢差啲俾人扯碎啦。咁跟住坐咗幾年監啦，甚至最後要上訴俾凱撒，就去咗羅馬城，喺嗰度就再韞多2年啦，就等審訊啦。咁所以跟住就保羅就失去咗自由，唔可以再去建立教會有一段時間。咁所以其實保羅係要面對一個好兇險嘅前景啊！喺嗰陣時，咁一開始呢個嘅行程，路加就記載咗猶推古被復活呢件事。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問啦：咦，路加點解會喺呢一度記載呢件事咧？同保羅之後要面對嘅嘢有冇關係咧？咁咧，我哋就相信其實呢一個復活嘅見證咧，係要堅定保羅，係讓佢知道原來係主係指示佢要去耶路撒冷，並且要面對好多嘅風險。不過呢個俾佢呢個指示嘅上帝咧，正正就係掌管緊生命，並且可以叫人從死裏復活嘅上帝，讓佢面對一個咁困難嘅環境嘅時候，佢都仍然有信心咧，堅定去繼續面向耶路撒冷。咁所以保羅喺佢嘅行程，跟住喺《使徒行傳》第20章、21章，佢喺米利都向以弗所嗰班長老講，即係去交代佢哋一啲事嘅時候，同埋後來去到凱撒利亞，腓立比住喺腓利屋企，咁啊 Pastor Tim 都講過呢件事啊。咁就喺當中亦都有一個先知亞加布都話明，喂，佢好清楚佢要去面對一啲 hardship， 但係保羅嗰陣時嘅心情係點呢？佢話：現在我被聖靈催逼要往耶路撒冷去，雖然我唔知道喺嗰度會遭遇啲乜嘢嘢，但係我知道聖靈喺各城裏邊向我指證話，有捆鎖同埋患難等着我，我卻不以性命為念，只要走完我嘅路程，完成我從主耶穌所領受嘅職分，為神恩典嘅福音作見證就得啦。係咪凱撒利亞嘅時候咧，亞加布就到咗我哋呢一度，就攞住保羅嘅腰帶捆上自己嘅手腳，就話聖靈咁樣話，猶太人喺耶路撒冷要咁樣捆綁呢個腰帶嘅主人，將佢交喺外邦人嘅手裏邊。我哋苦勸保羅唔好上耶路撒冷去，但係保羅回答話：你哋點解要咁樣痛哭，使我心碎呢？我為主耶穌嘅名，不但被人捆綁，就是死在耶路撒冷，我也是願意的。既然保羅唔聽勸，我哋就住了口，只說願主嘅旨意成就。當然面對死亡，頭先我哋話大家驚係人之常情，甚至主耶穌面對十字架嘅苦難嘅時候，佢喺客西馬尼禱告，都係汗珠如大血點一樣。但係最終主耶穌都係話：主啊，如果係你嘅心意，唔好將呢個杯攞走，願你嘅旨意成就，唔好以我嘅旨意為先啊。咁保羅呢度同樣都係有一個咁樣嘅心境，但係神就俾我哋去睇到，上帝係讓我哋喺呢一個嘅
復活嘅大能底下，我哋面對困境咧，仍然係可以有一個堅定嘅信心。今時今日，我哋當然知道我哋面對緊嘅一個咩嘅世代啊！我哋成日都話到，我哋而家打開新聞，每晚我都睇 Global News， 不過唔係好想睇嘅，但係又要睇，因為都唔知發生咩事。但係睇親嘅都唔係咩好嘢嚟嘅啊！即係中東嘅戰火真係亂晒龍啊！烏克蘭又繼續打仗，有好多人係即係面對困局。咁甚至而家我哋都知道，唔單止係打仗嗰個地方有事，係全世界都有事啊！我哋嘅經濟咧係面對好嚴峻嘅挑戰，所以我哋啲後生仔都係有啲心慌慌嚇。畢咗業之後唔知點算啊！將來揾嘢做係咪咁容易咧？咁話咗加埋 AI 即係嘅熱潮推出嚟，咁好多唔同嘅行業都話：有 AI 得啦，唔使請人啦！我哋嚇，咁我哋就都面對好大嘅困惑，好大嘅逆境。我哋仍係唔係可以靠住復活嘅大能、復活嘅盼望喺今日係咪仍然係存在嘅咧？我哋係咪仍然可以相信嚟到去靠呢個聖靈嘅大能？我哋面對緊我哋生活上面嘅困境呢？嗱，今日可能我哋都唔係要叫人肉身復活，而係我哋嘅心靈呢有好多困境。我哋可唔可以叫人喺心裏邊去得着一個復活嘅大能呢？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叫做哀莫大於心死，係嘛？肉體嘅死啊，即係都當然係慘啦嚇。但係你心死咗，就算你肉體冇死咧，都好大件事嘅喎啊！咁我哋就可能真係生不如死啊！喺我哋所面對緊我哋而家要處理嘅問題啊，要去go through 嘅難處啊！咁我哋真係需要安慰，需要見證。我哋好希望上帝復活嘅大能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咧，真係彰顯到出嚟，讓我哋喺今時今日都可以面對逆境。當日保羅面對咁大嘅問題，神就特別讓呢件事發生咗，讓佢睇到原來我哋所信嘅神係一位可以叫死人復活嘅神。所以我哋面對而家我哋嘅困境，係咪真係走投無路呢？係咪真係冇出路呢？咁其實唔係嘅。咁一個年青人突然間嘣一聲喺樓跌落嚟死咗，咁喺真實現實嘅世界，我哋當然係會覺得非常可惜嘅。喺我牧養嘅生涯當中，都真係送過一啲年青人嘅離世嚇，咁係好悲慘嘅。但係喺我哋如果換另一個角度去睇嘅時候咧，可唔可以讓我哋去有勇氣去經歷呢啲事情，並且去仍然可以持住一個積極嘅心態向住前面行呢？呢個正正就係我哋要面對嘅一個挑戰。我哋最終知道上帝復活嘅大能喺今日仍然係可以去運行嘅，仍然係可以叫我哋絕處逢生嘅，仍然係可以咧，係讓我哋好似冇晒希望嘅時候，係睇到有希望。呢樣嘢唔係憑人嘅能力，唔係憑人嘅智慧聰明，係完全係因為上帝嘅能力同埋恩典。所以榮耀係要歸翻俾上帝，而唔係歸俾人。今時今日會唔會仲有復活嘅事發生呢？可能有㗎，不過我哋唔知啊。我哋有時都聽過一啲宣教士嘅一啲見證，係一啲山卡拉嘅地方啊，即係一啲好冇可能發生嘅事呢，神就會保護某啲人啦，保護某啲事啦，又讓好似完全絕處嘅時候，又可以逢生啦。係有啲經歷過某啲交通意外嘅，竟然又冇事喎！即係我哋都知道有啲咁嘅事係發生，但係我哋更加知道，亦都有好多嘅異端邪說啦，係
係利用好多佢哋製造出嚟嘅神蹟咧，係將榮耀歸俾嗰個教主，歸俾自己，咁就成為咗好多嘅異端嘅溫床。所以今日我哋知道，如果我哋要依靠復活嘅大能，榮耀一定唔係歸喺某啲人或者某啲事嘅身上邊，而係歸喺上帝嘅身上邊。並且一定要配合聖經嘅教導。咁大家都記得另外一個路加嘅記載喺佢方書裏邊啊。咁主耶穌講過一個比喻，就係財主同埋拉撒路嘅比喻啦。咁拉撒路死咗啦，但係去到亞伯拉罕嘅懷中，財主死咗就落咗陰間，受好多嘅苦。財主就求亞伯拉罕差派拉撒路，因為佢仲有5個兄弟。佢話：你差派拉撒路去話俾我5個兄弟聽，因為如果唔係咧，佢哋都好似我咁為富就不仁，咁咧就將來就好大件事啦。咁亞伯拉罕同呢一個嘅即係有錢佬講，佢話有摩西同埋先知嘅話，佢哋可以聽從。其實佢哋知道應該點做嘅，唔使人去話俾佢聽噶啦。咁呢個財主就話：唔係啊，我祖亞伯拉罕，如果有一個人從死人當中復活，去到佢哋嗰度，佢哋一定會悔改嘅。亞伯拉罕點講啊？佢話：如果佢哋唔肯聽摩西同埋先知嘅話，就算有人從死裏邊復活，他們也不會信服的。所以其實我哋見到復活嘅大能係對信嘅人作見證，唔係對未信唔肯信嘅人作見證。所以我哋會睇到神嘅恩典，讓今日我哋見證到復活嘅大能，係讓我哋堅定我哋要面對逆境嘅時候，我哋可以堅持我哋嘅信心。呢個好重要。第二樣嘢，咁如果係咁講嘅時候，我哋就要再問多個問題啦。係啊，路加原來佢記載呢件事係要去鼓勵保羅、堅立保羅，跟住從而要堅立我哋有即係呢個聖經嘅記載係遺傳到今日。咁但係佢點解講得咁卡通化咧？咁好笑咧咁咧就其實路加喺呢度嘅筆觸係好輕鬆嘅，甚至有啲鬧劇嘅意味啦。我哋就話有啲卡通化啦，就好似呢個真係講呢件事嘅一個卡通嚟嘅咁由推估跌咗落去，係咪真係死咗啊？佢繼續瞓緊覺啊？咁當然呢件事好笑嘅地方就係保羅講道啦，好長氣啦。咁咧如果我哋相信佢話係星期主日嘅時候講道擘餅，咁我當佢係食晚餐嘅時候開始啦。咁但係講到半夜喎，跟住仲未講完喎。咁跟住猶推古一個後生仔啦嚟聽到啦。咁當然有名講員嚟，咁佢梗係要去聽啦。猶推古係邊個咧？聖經冇講任何嘅背景，但係從佢個名咧，咁呢個名係一個好普通嘅希臘名嚟㗎。咁嘅意思係乜嘢咧？就係好運，即係叫 lucky。咁通常你叫 lucky，你係幫咩起名做 lucky 啊？你隻狗咯，係咪嗰啲名種狗啊？唔係，係隻唐狗，即係嗰啲嘢最多叫 lucky。咁但係猶推古咧一啲都唔 lucky， 仲幾黑仔添。跟住咧路加描寫得佢有啲嘢又描寫得幾仔細喎。咁就保羅講到好長氣，跟住講到半夜，仲成屋點晒蠟燭。咁你就知道成屋點晒蠟燭係點嘅啦。咁佢話喺邊度？喺3樓。咁3樓咧，即係顯示佢哋嗰陣時嗰個地方咧，就係 apartment 嚟嘅。話幾高級喎，佢apartment。但係其實咧，當時有啲大城市裏邊，特羅亞都係一個大城市啦。啲 apartment 咧，多數都係啲低下階層住嘅高樓，因為地方唔夠咁佢哋唔係大戶人家，佢哋唔可以一個平房，所以咧係會起有幾層嘅 apartment，係嗰啲
低下階層住嘅地方嚟嘅。所以咧就又推估，如果咁照計，又冇講佢有冇父母，佢可能係一個孤兒。就並且係可能係一個奴隸，因為當時嘅奴隸咧其實佔羅馬人口嘅1/3，並且係做一啲可能係體力勞動嘅奴隸。做完一日嘢根本就好攰㗎啦，跟住仲要嚟聽保羅講道，因為保羅話我就嚟，我跟住翻去都唔知死唔死得，唔知會唔會再翻嚟啊！跟住咧就聽佢講道。保羅最後臨終勸勉啦，並且咧大家又唔好怪佢真係長氣。係啊，嗰陣時咧真係出名嘅一啲嘅講道者咧，閒閒地係講幾個鐘嘅，最長嘅一個人記錄講9個鐘，即係有歷史記載佢嗰啲嘅即係演講家啲哲學家。所以保羅講一路講。由推估可能就真係去到嗰度，哇！真係唔得啊，因為成屋點晒蠟燭，啲煙供埋嚟就更加想瞓。於是就走咗去邊咧？係窗口嗰度，空氣清新啲，坐喺呢度聽啦。點知都係頂唔順，就瞌眼瞓。呢度有冇人試過聽到冇瞌眼瞓嘅？你聽咗幾廿年度？我都瞌咗好多次。啲講完通常見到人瞌眼瞓，心會點嘅咧？係咪好硬嘅咧？我咧就其實我係好欣賞嗰啲翻到嚟聽到瞌眼瞓嘅弟兄姊妹。我後生嘅時候咧，嗰陣時年少氣盛啊，我有個弟兄，佢係做即係佢負責司事嘅。即係可能管一啲司事嘅，所以咧佢次次都坐喺嗰個最後排嗰啲司事嗰度啦。但我成日都見到瞌眼瞓，我就好鄙視佢。搞錯啊！真係侍奉神都即係瞌住眼瞓嚟侍奉咁嚇。後來先知原來佢有睡眠窒息症。當然情有可原啦。但係我哋喺香港咧，成日都鬧人瞌眼瞓咧。就話你梗係尋晚星期6晚睇英超，就唔肯瞓覺，所以星期日翻去聽到瞌眼瞓。但係其實好多人翻到嚟聽到瞌眼瞓係有好多唔同原因嘅。但係我好欣賞呢班弟兄姊妹，佢明知自己會瞌眼瞓都翻嚟崇拜。其實佢可以大可以唔翻嚟，係咪？但係佢堅持喎，咁你咪應該欣賞佢。我覺得我應該欣賞㗎。即係如果唔係，即係佢都唔想㗎，我都唔想㗎嘛。我都試過瞌眼瞓，我夾硬擘大對眼，但其實聽唔到嘢㗎嘛。但係就即係呢個係我哋需要去睇到嘅一樣嘢嚇。所以路加嘅敘事好輕鬆，甚至有啲幽默嘅嚟到記載呢件嘅事情。係為咗啲乜嘢咧？其實死亡嘅過程，頭先我哋話死當然係令到我哋都覺得真係好似好恐懼，好唔想面對死亡呢個咁嘅事啦。點解會係咁咧？咁因為如果我哋喺整個死亡過程嗰個焦點係完全係集中喺我哋嘅肉體嘅身上邊咧，確實係會令佢好驚。係因為今時今日我哋好少經歷戰爭意外即係一啲咁嘅嘢啦，係咪？好多時咧，我哋驚嘅係乜嘢？突然之間發覺，我身體有事喎，哇！真係可能係重病喎。我哋驚嘅係，哇！如果我跟住要捱幾年苦，病到受呢輪殉先過世，係咪好恐怖啊？確實係。如果我哋將我哋嗰個焦點淨係放喺我哋嘅肉體上邊咧，確實係會令我哋好多嘅焦慮，好多嘅擔心。但係聖經裏邊成日提醒我哋係乜嘢咧？馬太福音第10章28節，我哋一齊讀好嗎？那殺人身體但不能滅人靈魂的，不要怕他們。
唯有那能在地獄裏毀滅身體和靈魂的，才要怕他。第二段係約翰福音第3章5至6節，同埋第6章6至3節，我哋都一齊讀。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人若不是從水和聖靈生的，就不能進神的國。從肉身生的就是肉身，從靈生的就是靈。聖靈賜人生命，肉體毫無用處。我對你們所說的話就是靈，就是生命。嗱，其實我哋生命係包括咗肉體同埋靈魂。如果我哋只係將焦點放喺我哋嘅身體上邊，死亡係一件好恐懼嘅事。死亡嘅過程，可能我哋要經歷唔少嘅痛苦。跟住死亡之後，係一個我哋未經歷過嘅情況，我哋唔知會發生咩事，所以我哋都會有好多嘅恐懼。再加上我哋有地上邊可能有好多嘢我哋唔捨得，我哋最親愛嘅家人我哋唔捨得。我哋如果係仲係好年輕嘅時候，我有大把前途未經歷過啊，即係仲係青頭仔都未結婚啊，即係好多嘢我哋都未去實現到，咁我哋又覺得唔捨得。咁但係主耶穌一路嘅提醒我哋，佢話身體同埋靈魂終有一日係會分開嘅。我哋死嘅時候，我哋嘅靈魂就會離開身體。咁大家都聽過有一個 term 叫做 near death experience 啊，就係瀕死嘅經歷。咁原來根據一啲統計咧，即係俾人以為死咗，後來又唔死得，翻嚟啊！因為通常都係可能係冇咗心跳啊，或者係冇咗呼吸啊，即係但係後來又有翻喎咁嚇。咁呢啲嘅個案裏邊咧，原來有17%，即係唔死得去嘅人咧，佢哋都有一啲好共同嘅經歷。佢哋話我死咗之後咧，我發覺我嘅靈魂離開咗身體，就通常都見到有啲光啊，有隧道啊，有一個人，即係類似人啦，即係有一個 being 嚇。但係呢個 being咧，俾佢嘅感覺係好平和、好平安、好安詳嘅。咁跟住咧，啜一聲啊，突然間佢就醒翻啦咁啊！即係呢啲就係 near death experience。咁我係親耳聽過一個我哋真係熟嘅弟兄，佢自己都有一個咁嘅經歷。因為佢又有睡眠窒息症嘅嚇。有一次佢就同佢屋企人去咗新疆，應該旅行啩啊。咁咧佢就要孭住部機去旅行嘅，咁夜晚都要插住部機瞓覺。但係呢個係講緊，應該都係我聽佢講都係20-30年前嘅事啊。咁新疆你都知幾落後啦，突然之間酒店停電，哇！咁大件事啊，佢個機熄咗。咁咧佢自己都唔知㗎咁佢太太瞓喺隔離。但係咧佢就即係佢突然間佢覺得佢自己個靈魂咧飄咗上去個屋頂啊！睇住張床，佢見到佢自己同佢太太瞓咗喺度啊！咁佢都嗰陣時都有個意識，咦？我咪就咁拜拜咧，咁就咁即係要告別呢個世界咧。突然之間佢覺得唔係喎，我仲得事要做嘅喎咁啊！咁突然之間噗一聲，佢翻去啦，佢殺醒咗。咁跟住先發覺原來冇電，哇！我差啲即係唞唔到氣啊！咁所以即係確實。我哋死咗之後，係唔係有另外一個嘅結局呢？所以其實呢啲復活甚至係 near death experience 咧，係話俾我哋聽，我哋需要有一個看透生死嘅一個嘅意念。我哋對生命嘅理解有幾多？我哋會唔會問生命係乜嘢？生命對我哋嚟講重要嘅係乜嘢呢？咁當然喺聖經裏邊最直接講到問生命嘅問題嘅一卷書就係傳道書。傳道書裏邊咧係讓我哋去真係諗，喂，究竟生死係點噶？
當我哋如果係喺呢卷書裏邊，我哋經過一啲透徹嘅思考嘅時候呢，可能我哋會得出一個結論，就係我哋唔再介懷生與死、生定死，因為我哋肯定有喺我哋死咗之後有另外一個結局，係讓我哋呢係有一個平安，有一個盼望喺度。傳道書我 quote 咗一啲俾大家翻嚟諗一諗，都係講到我對我生命嘅一啲體會。當然傳道書嘅中心係講到虛空啊！傳道者話虛空嘅虛空，虛空嘅虛空，全係虛空。人一切嘅勞碌就係佢日光之下嘅勞碌，有咩益處呢？一代過去，一代又嚟，但係地卻永遠長存。咁如果我哋咁喺度營營役役喺度打滾，你都唔知為咗乜，你真係即係完全虛空啊！聖經上邊好多時形容我哋嘅人生如睡一覺如夢飛去，如水潑出去，或者係好似野地嘅草，經風一吹便歸無有。雅各都話好似雲霧，突然之間就消散。咁跟住傳道者又話俾我哋聽，凡事都有定期，天下每一個事務都有定時，生有時，死有時，栽種有時，拔出有時，殺戮有時，醫治有時，拆毀有時，建造有時。係啊，你會建造，但係會被拆毀；你會生，但係會死。但係會死咧，之後會唔會再生呢？呢個就係我哋會問嘅問題。看下受欺壓嘅流淚，無人安慰；欺壓他們的有權勢，也無人安慰。今時今日，我哋就真係見到好多被欺壓同埋欺壓人嘅事啦。因此我讚嘆那已死的人，勝過那還活着的活人。如果係咁嘅時候，真係生不如死，係咪？但係傳道者更加仲徹底，佢話：但那尚未出生，就是未曾見過日光之下所發生之惡事嘅，比這兩種人更幸福喎。即係嗰啲胎死腹中嗰啲，即係傳道者覺得，喂，佢哋仲好啦，唔使經歷啲生生死死咁多嘅煩事。咁真係可能有啲。即係有啲原因嘅喎，即係我哋諗起大衛屋企嘅故事，係咪？大衛啲仔都係冇乜邊個好死嘅，暗亂就因為即係喺屋企犯咗，即係喺家族裏面犯咗亂倫，結果俾個兄弟押沙龍殺咗。押沙龍想謀朝篡位，結果俾約押殺咗。跟住大衛另外一個仔亞多尼亞又想做王，跟住就俾所羅門殺咗。咁所羅門算係好啦即係。話黃金時代建造呢個萬國，即係萬國都嚟朝拜嘅王朝。但係所羅門年老嘅時候，竟然去拜偶像，結果呢係佢令到王國種下咗分裂嘅一個原因，都冇乜得好死。唯獨大衛同拔示巴即係奸淫，但係出生即係。胎死腹中嗰個咧，嗰個最安詳。所以我哋發覺係，即係生命我哋嘅點樣去定，即係究竟係有價值咧，又冇價值咧？人一生虛度嘅日子如影兒經過，誰知道什麼才是對他有益呢？誰能告訴他身後日光之下會發生什麼事呢？光係甜美嘅，眼見日光係多麼美好，係咪啊？我哋青年人話滿有朝氣，面對光明前途，係咪？人活多少年就當快樂多少年。呢個係傳道書一路鼓勵我哋要有嘅一個人生哲學。但係然而你也當想到黑暗的日子，因為這樣的日子必多，所要來臨的全是虛空。即係既要你去享受人生，但係又成日提醒你，喂，其實好虛空。呢個就係傳道者話俾我哋聽嘅事。唯獨有兩樣嘢佢非常肯定，去到最後呢，佢話俾我哋聽，咁點啊？你要趁着年輕衰老的日子尚未來到，就是你說我毫無喜悅的那些歲月來臨之前，當紀念造你嘅主。點解？這些事已經聽見了，結論就係敬畏神，謹守佢嘅誡命。
這是人當盡的本分。因為人所做嘅事，連一切隱藏嘅事，無論係善係惡，神都必審問。嗱，呢個就係傳道者俾我哋睇到嘅人生。所以重要嘅當我哋見到原來有復活嘅喎，原來神有恩典係臨到復活嘅喎，並且原來神要人復活好簡單嘅啫，即係保羅好似乜都冇做到，佢只係即係由偷魚跌咗去落去睇下咁，跟住見到佢唔使驚，死唔去死唔透嚇。但係你要記住，當時係邊個同佢一齊啊？係路加係咪？路加係一個做咩㗎？佢係醫生嚟㗎嘛？係佢 certified death， 真係死咗，又推估下，真係死咗㗎，唔係即係跌暈咗啫咁嚇。而保羅只係話佢嘅靈魂仲喺度，咁即係話佢時辰未到啊，生有時死有時，佢要翻嚟嘅，唔使驚。跟住保羅做咩啊？翻去繼續講道，食飯啦喂我哋即係嗰個擘餅聚會未完啊，上去繼續擘餅食嘢，繼續講道，講到天光啊。咁又推估咧，佢咪即時醒啊？唔係嘅喎。咁你睇翻嗰個記載咧，佢可能都仲係好似死喋喋喺度，俾人代咗唔知去邊啊。最近大家唔知有冇聽過新聞，有個女士喺香港去英國途中坐英航，上咗去1個鐘頭就死咗，跟住仲有20幾個鐘要去咁啊，即係唔知點算，咁啊應該飛翻轉頭咧咁。咁個機師話唔使啦，繼續去啦咁嚇，去到英國先算啦咁嚇。咁啊原來根據呢個國際民航局嘅指引咧，如果真係有人喺即係個飛行過程裏邊死咗咧，咁應該處理嘅方法就係用個屍袋裝好佢，跟住揾個空嘅位俾佢坐低。但係而家我哋都知所有機位都冇乜空位㗎啦，咁點啊？繼續放翻去位。咁你坐喺佢隔離咧，我唔知你點樣繼續落去。咁今次呢一次咧，就佢哋就將嗰個屍體就放咗喺最尾嗰個機後邊，但係佢哋就冇為意咧，佢原來個地下係有熱板嚟嘅。咁所以咧，好快嗰個屍即係個遺體就開始腐化，咁啲開始嗰個傳機人就聞到啲即係好難聞嘅味道啊！咁所以咧就保羅呢度即係抬佢我哋繼續上去講道。咁結果保羅走嘅時候，啲人帶翻啦，又推估翻嚟。咁啲人哇真係生冇死到喎！咁大家得的安慰不少係嘛？咁所以咧，我哋發覺原來真係好卡通化呢一個記載。咁所以咧，當我哋真係以後睇生同死嘅時候，係咪可以放開啲心懷，用一啲幽默啲嘅心境去睇生死嘅問題咧？呢個正正係我哋需要學嘅一樣嘅嘢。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套卡通片叫做《冰河世紀》啊？咁佢拍咗幾套啊？第2套裏邊咧，如果大家有睇《冰河世紀》，你知道有個角色係隻小松鼠嚟嘅，佢搏晒命都想攞得一隻松果嘅啫，佢死係想攞嗰隻松果嘅。咁喺第二集裏邊咧，係有一段短片，好似係最尾嗰度咧，係形容咗佢因為想攞呢個松果跌死咗。咁跟住佢經歷咗咩事咧？咁就俾大家睇下好唔好啊？唔好，如果你係由推估啱啱上去上邊，俾阿保羅掹翻佢轉頭，你係咪想揼佢啊？一掹翻嚟要捱女仔繼續所以我哋都真係需要去學習。係我哋用一個咩嘅心態去睇生同死嘅問題咧？最後有另外一個古仔去做結束。咁又係有2個人一個的士司機同一個牧師離咗世啦，上到天堂。咁天使就好啦，你嚟報道好啦，嗱而家分派間屋俾你啊咁嚇。咁呢個牧師咧係有一間好實淨
但係好骨子嘅石屋仔。呢個的士司機係有晒花園、洋房嘅豪宅。咁呢個牧師梗係好唔忿氣啦。喂，有乜理由啊？我原本係 MBA 又讀 IT 啊，我好識 AI 嘅喎，我都放棄咗奉獻做牧師喎，服侍咗主幾廿年。呢個的士司機都係揸咗幾廿年車啫嘛，點解佢有一間大宅，我得間屋仔啊？咁啊，天使就同佢講：係因為你做嘢嘅時候，所有人都遠離上帝，但係呢個的士司機做嘢嘅時候，所有人都親近上帝喎。佢話冇理由㗎，點解會係咁㗎？咁啊，天使就話：你每次講道，你所有人都瞌晒眼瞓。但係呢個司機揸車嘅時候咧，所有人就搏命祈禱求神俾佢可以安全到達目的地啊嘛。所以我哋重要嘅就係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係做乜嘢啦？嗱，保羅喺腓立比書1章20至25節，佢話：這就是我所切慕所盼望嘅，冇一件事能夠叫我羞愧，反倒凡事坦然無懼。無論係生係死，總要讓基督在我身上照常顯大。因為我活着就係基督，我死了就有益處。但係我在肉身活着，若能有工作嘅成果，我就不知道該挑選什麼。我處在兩難之間，我情願離世與基督同在，因為這是好得無比的。然而我為你們肉身活着，更是要緊的。咁啊，當然對我哋嚟講，可能就係與基督同在好得無比。但係我哋喺地上邊咧，未完，仲有嘢要做。不過緊要嘅就係，我哋係會令人更加親近上帝啊，抑或叫人更加遠離上帝咧？求主幫助我哋，一齊低頭，一齊禱告。即係主喺復活節呢一個嘅日子，讓我哋真係去思考生與死嘅問題。雖然猶推古係一個唔起眼嘅人，但係我哋深信佢嘅復活事件，讓我哋可以更深嘅體會生命係乜嘢。亦都就算係面對好多嘅逆境，我哋仍然有堅定嘅信心面對將來。求主繼續嘅嚟到去幫助同埋保守啊！繼續嘅仰望你與我哋同在，讓我哋堅定咁活出呢一生。就算係離世，我哋都可以有信心，有一個更美好嘅將來去等候我哋。我哋咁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